歡迎嚟到檸檬的價值人生，我係 Lemon。近排返工真係好忙，好耐都冇錄過 podcast 啦。咁我今日呢，就想同大家講講返工點樣同上司溝通。如果你問我點樣管理下屬呢，我可能真係經驗唔多。但如果你問我點樣做一個好嘅下屬、好嘅靚呢，我又好有心得喎。咁點解學識同上司溝通咁重要呢？首先，好直接嘅，因為佢會影響你嘅 career path，影響你升唔升到職。另一方面呢，就算你對升職冇興趣，同上司好好溝通，都可以減少好多工作上面嘅摩擦，令你工作順利啲，冇咁多麻煩嘢，心情都好啲啊。咁我就直入正題啦。同上司溝通有咩技巧呢？我第一樣嘢想講嘅就係要了解你上司對於佢派俾你個任務嘅期望啊。即係個老細俾個 task 你，究竟佢心入面個完成品係點嘅呢？佢會唔會想你用咩特定嘅方法去做呢？或者想你用一個咩嘅方法去呈現個結果出嚟呢？有咩元素係佢覺得入邊要有嘅？又有咩係佢覺得唔一定要有嘅呢？我認為好多人太睇小呢個步驟嘅重要性，而點解佢咁緊要呢？因為可能個 task 根本冇你諗得咁複雜。我就係咁嘅，我自己成日都中意將啲嘢諗得好仔細、好 detail，但返工返得耐就發現，有時可能上司只係想要一個好概括、好 brief 嘅答案，你係唔使整到咁複雜嘅。所以做嘢之前問多兩句，知道多少少上司嘅 expectation，做到一半又可以再溝通下。有時未必係話有問題要問，就當係 update 下進度都得㗎。老細，我而家就用咗乜乜乜方法，大概做成咁嘅樣，然後我之後就打算會咁樣做，你覺得點啊？就唔好下下等到啲嘢搞掂晒先同老細講，然後先發現方向唔啱，又要全部重新做過晒，又或者好似我啱啱咁講，件嘢根本唔使搞到咁複雜，嘥晒啲時間。我覺得呢，有好多人會以為上司俾嘢你做係等同於細個老師俾功課你，你要做完晒先可以交俾佢，然後佢就對卷，錯咗就改正咁樣。但其實呢，返工係應該似做 group project 多啲，上司就係你嘅組長，唔係老師，亦都唔係大學嘅 professor。佢資歷深啲，地位高啲，權力都高啲，但你哋係同 group 嘅。係大家一齊做一份 project 出嚟，所以係唔需要做好晒先俾老細睇嘅。中間溝通多幾次，你就會慢慢了解到老細究竟想要啲咩。咁你又可能問：頂，老細一開始又唔講清楚想要乜，玩嘢咩？咁點解會咁嘅呢？有時或者真係老細講得唔清楚，佢俾嘅指令唔夠清晰，你可以提醒下佢，問多少少細節。但其實我相信呢，另一種情況係，可能老細一開始都唔知點樣做會係最好，但當你做咗少少嘢出嚟，佢望完啦，又開始有個 idea，有啲諗法啦，跟住佢就會同你講多啲細節，update 下個指令啦。所以你做到中間同佢溝通下，就可以俾佢慢慢調整佢嘅 requirement，同埋有時候唔單止係問件嘢實際上係點做。可能你問多少少個背景，都會幫到你用一個好啲嘅方法去完成個 task。所以多啲溝通，做出嚟嘅 output 都會好啲，亦都能夠減少好多不必要嘅誤會。跟住第二個想講嘅就同上司嘅決策有關嘅。你有冇試過覺得上司嘅決策好離地、好唔 make sense、好唔恰當呢？有時唔係話咩上司冇腦，用個 pat pat 諗嘢咁。即係我遇過嘅上司，大部分我都係覺得係叻人嚟嘅，唔係全部，但大部分係嘅。唔單止聰明，行動力高，判斷力又好，即係我係服佢哋係我嘅上司咁嘅。但個問題係，有時上司真係日理萬機，冇辦法所有嘢都睇得好仔細，咁佢對成件事嘅理解就可能會有啲偏差，做決定嗰陣都可能會冇咁準確。而身為一個稱職嘅下屬呢，就有責任同佢哋講返佢哋 miss 咗嘅一啲 detail，等我哋 team、我哋 department，甚至係我哋公司可以做到一個好啲嘅 decision。
不如我又講下我嘅經歷啊。In case 新聽眾唔知啦，我就喺一間加密貨幣交易所入邊做有關風險管理嘅工作嘅。咁有次我就要整一個風險分析嘅 model。我嗰陣呢，就啱啱入嚟間公司2個星期左右啦，上一手就整咗個 model 出嚟，老細就想我用個 model 嚟得出一啲分析結果，繼而去做一啲產品機制上嘅參數改動咁喎。但係呢，上一手就實在太理想化，個 model 整出嚟呢，就完全唔 practical，唔貼合現實嘅。但老細對於個 model 嘅期望就好似好高，從言談間聽得出佢好想我 base on 呢個 model 去做決策。不過唔好意思，真係過唔到我個關，用呢個 model 風險太高啦。咁我點同老細講呢？首先我就問下佢，我哋本身做呢件事個目的係乜先？係咪因為乜乜乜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公司機密唔可以講得咁仔細，大家大概代入下先啦。個背景個原因係要問清楚先嘅，因為如果佢本身個目標同你諗嘅唔同，咁自然最適合嘅方法都會唔同啦。所以首先要確定咗老細嘅目標係同你諗嘅一樣先。老細又答我啦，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因為乜乜乜啊。咁跟住呢，你就可以同佢講講你嘅睇法啦。我就同佢講，用呢個 model 就會忽略咗呢樣嘢喎。如果係咁，豈不是所有公司拎住同一個 model 都會有同一個結果，完全唔貼合公司嘅狀況，唔合理喎。我嘅立場就企得好硬嘅，總之我就唔會 base on呢個 model 嚟做決策噶啦。嗱，大家同唔同老細對抗，出幾大力去對抗，呢個就交俾大家自行決定啦。呢啲都要睇件事嘅重要性、影響性、公司嘅文化啊，或者你老細嘅性格等等嘅，就唔可以一概而論。但我講我嘅經歷出嚟先啦，叫做俾大家參考下咁。咁我 ban 完老細嘅 idea，最好嘅係俾翻我建議啦，唔係 ban 完就算噶嘛。我又唔係 fresh grad，suppose 都有足夠嘅認知去俾個合理嘅建議嘅。我就同老細講啦，嗱，我就建議拎呢樣嘢同埋呢樣嘢去做比較，然後我哋就拎住呢個結果去做改動啦。因為呢兩樣嘢應該要成正比先 make sense 嘅。而個 model 呢，我哋之後 upgrade 下佢先拎嚟用啦。今次就比較趕，如果用住我個方法先，你覺得點？即係都俾翻個落台階老細。你嗰個方法，你想用嗰個 model 呢，就唔係垃圾嚟嘅，只係未 ready 啫，咁嘅意思。咁樣講係咪大家都舒服好多呢？最後老細係接納咗我嘅意見嘅，而我都唔係吹水㗎，我幾個月之後都真係整咗個新 model 俾佢。我想講嘅就係，有時有啲嘢老細唔係落手做嗰個，有啲細節佢真係未必會知，你都唔使下下吞聲忍氣，覺得好委屈咁。有咩諗法咪講出嚟咯，只係講嘅方法可能要再度一度，調整下，用個大家都舒服嘅方法講出嚟，咁樣對於公司、對於老細或者對於你都可能會有一個好啲嘅結果，因為有啲嘢係有連帶關係噶嘛。你今次唔同老細講，佢呢個方向行得唔啱，可能後面做嘅嘢都會麻煩咗好多，你最後有機會都係煩到你自己嘅啫。所以大家對於老細決策有意見，其實都可以揾個方法同佢講一講。有時候唔係話一定要佢接納你嘅建議，但你講出嚟再聽下佢嘅諗法都好啊。有時都會當學下嘢㗎。嗱，我都係要講翻句，其實講咁多嘢真係唔係想幫老細洗白，唔係想講咩老細其實好善解人意㗎，而係你學識揾個方法去方便你自己啫。平時工作順利啲，快啲做完嘢，咪早啲收工咯。咁點解唔用一個對大家都好啲嘅方法呢？以上就係我今日想分享嘅內容啦。如果想支持呢個 channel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follow 我嘅 IG。呢度係檸檬的價值人生，我係 Lemon，我哋下次再傾啊。